喂，早晨啊，點稱呼啊？我叫 Lisa，哦，Lisa 姐係咪？因為年紀大，74歲，屬龍嘅。我好開心呢間公司嘅產品，我用咗2次，我從唔起得身，咁啊變咗咧，佢唔知話通經絡啊，還是做乜嘢，我已經就可以彈翻起。咁樣我好驚，我喺屋企病咗，冇人醫，冇人扶我點辦咧？咁而家唔使驚啦，所以咧，我買咗呢部機，認識呢間公司，我好開心，都幫助我。佢點樣幫你㗎？之前咧，我喺廣州使咗6萬蚊，一次5900打1支針，每個星期上廣州打1次，打咗10支針，使咗59000，翻到去加拿大，到而家咧都係踎唔晒。踎唔落，咁啊覺得好灰啦個人，咁你踎唔落，每次去行地鐵行咩，我都要扶個手柄，個扶手，係咁行路咧，落樓梯咧都係唔係咁利索嘅。咁我今日咧已經係第4次用呢部機，用咗4次咋？用咗4次咋？哦，我就好開心，咁啊覺得咧，我不單止可以行啊，好似年輕人嘅行路好快，因為我係當兵出身嘅，我行路不嬲都好快嘅，好標準嘅。但係咧，而家我因為起唔到身，變到個人殘廢。咁而家我用咗呢部機後咧，哇！可以踎得，又可以彈翻起，仲可以跳舞添，係咪啦？係啊。點踎法啊？嗱，你睇下。好，睇住後面啊，睇住後面啊。嗱，咁樣我踎落去係咪踎晒先？係。係咪踎晒先？係啊。咁你叫我起身啊？好。1、2、3，係咪起到身先？起到。咁我行路啊，你乜嘢啊？跳舞啊？好靚先啊！原來咧我係得嘅，成日想趌下又驚跌親又剩。而家我就唔使驚跌親啦。嗱，我買親啲鞋咧，丹尼啊都係名牌嘅鞋，就係驚跌親。咁而家我好開心咯，真係好多謝何哥，好多謝啊靚女介紹俾我，係咪啦？我而家唔求我賺幾多錢，我只求我呢個案例可以幫到更多嘅人。係咪嗱？錢係身外物，最主要身體好。身體好咧，你有幾多錢都唔怕，做善事幫人，呢個係關鍵。所以我而家因為我下個星期要翻加拿大啦，所以我而家好急，要多啲學習，多啲嚟呢度參與公司嘅管理啊各方面，係咪嗱？就係咁啊！多謝，多謝 Lisa 姐，多謝。